好啦，各位觀眾，大家晚上好啊！嗱，今日咧放假啊，咁咧早上咧喺屋企就 hea 咗一日啦，同埋落雨啊，所以咧冇出街，夜晚出嚟食飯。咁啱咧就嚟到呢一個海珠廣場嘅星環廣場食飯，所以咧見到咁靚嘅夜景咧，咁啊忍唔住咧要拍俾大家睇啦。嗱，時間咧好夜㗎啦。9點14分啊，24度。今日咧落雨落得好犀利。咁我而家所在位置咧係呢個星環廣場嘅7樓啊。嗱，咁樓下咧我哋見得到啊，發光呢條咧就係我哋好熟悉嘅海珠橋。然後咧下邊大家喺度咧有公園啊，公園咧下邊咧就喺度乒鈴乓啷啊。有好多人咧喺度跳舞啊，跳嗰啲廣場舞。嗱，咁呢個叫做星環咧，呢個廣場咧好啊，好在咩咧？佢呢個7樓咧會有一個咁樣嘅觀景平台，免費咧俾大家上嚟啊，睇下海珠廣場同埋珠江兩岸美景嘅。咁啊唔使錢啊！又可以睇到靚景，特別係夜晚黑所以咧，大家如果翻嚟，即係話旅行也好路過也好咁都可以過嚟睇下㗎。強烈建議大家過嚟睇一睇。對面呢度咧係廣州賓館隔離呢棟咧高呢棟華夏大酒店，大家應該都好熟悉㗎啦。啱先我話咧，乒鈴乓啷嗰咧喺邊度咧？就係我而家哋鏡頭裏邊畫面中嘅呢一個小公園啊。嗰度有地鐵站入口啊，公園。係嗰度乒鈴乓啷啊！地鐵站喺邊度咧？大概喺呢度啊。OK 啦。再往前都睇下啦，呢個位置咧開晒燈係最靚噶啦。前面咧就係海珠廣場啊，紀念碑嗰度。有支探照燈啊，有支鐳射燈嗰度就係廣州賓館啦。廣州嘅夜景真係好靚啊！珠江夜遊。嗰啲船仔，珠江夜遊啊！碼頭嗰個位置咧有兩部船泊咗喺度咧，就天字碼頭啦。好，我哋去睇睇啊！因為咧呢條橋即將咧要封閉啦，所以咧封閉之前俾大家睇下邊條橋咧？解放橋啊！係啊，解放橋到時咧要維護啊，所以咧好似話要封半年啊。新聞嚟㗎，馬上就要做㗎啦！呢件事新鮮滾熱辣，夜晚黑都幾多人㗎喎，唔係話嗱，我哋睇一睇，哇幾靚解放橋！馬上就要圍蔽起身咧，去做呢一個叫做施工維護啦。起碼咧工期係半年時間，咁到時咧隔離左右兩條橋咧，肯定就會好塞車啦。即係一條係海珠橋，一條係人民橋啊。咁人行仲行唔行到？梗係行唔到啦，成條封起身啊！大修啊！咁緊要？大修啊！即係有冇話係因為咩事需要大修？冇因為咩事，就係夠時間要大修。係啦，時間夠啦，咁就要大修。之前我哋海珠橋都大修過啦，海珠橋封閉咯，就當時候咁而家終於到呢一個解放橋啦。咁唔知幾時到人民橋啦嚇，人民橋其實我覺得更加應該大修添。呢個咧係恒基嘅地產項目嚟㗎嚇。我哋之前都介紹過啊，呢個商場咧
有少少遺憾啦，就係咧佢嘅招商咧真係做得好一般啊！一個如此好嘅地理位置，我呢度都好多冇。係啊，就係咁好嘅地理位置之下咧，佢好多嘢係冇開嘅，即係啲鋪頭咧租唔出去啊！咁啊，一來係因為有呢個所謂口罩事件影響啦，第二個就係咧，我覺得佢哋更加多嘅原因係因為佢哋自己冇重視起呢件事啊，招商策略錯誤導致到我哋喺呢一個叫做咁繁忙嘅越秀區同埋海珠區交界嘅一個咁靚咁新嘅商場咧，就表現得平平無奇。呢種大量嘅位置咧，冇人租啊，吉咗喺度。應該唔會話唔想租出去，而係佢租過肯定有好多條件。你睇入住嘅呢一啲，全部都係即係啲品牌咧，都係啲其實係啦，首先係要連鎖嘅，即係唔係話好差嘅品牌啦。但係其實好多嘢你話即係要因應翻我哋市場嘅情況去調整㗎嘛，係嘛？咁你開咁多，同埋咧有一樣嘢係我覺得係最敗筆嘅地方。最敗筆嘅地方係咩咧？地下就係兩條地鐵線嘅地鐵啊，海珠廣場站2號線、6號線兩條地鐵線喺呢度啦。但係佢居然咧同商場冇打通㗎。係啊，呢個係我覺得係最大嘅問題，係嘛？你諗下。同係大型嘅商場啊，天環廣場啊，我哋講緊喺天河天環廣場，花幾大力氣，無論使幾多錢，佢都將呢一個地鐵口開到去體育西路，係嘛？寧願搞條長廊都要行過去。使幾多錢啊？原先都係冇噶嘛，但係有咗之後咧，佢就不能同日而語啦。所以呢個就係我覺得佢係佢決策同埋策略上面最大嘅問題。但係其實出嚟都好近，2-3分鐘就行到啦。貴在就係個體驗唔好嘛。你有個地鐵咧，即係直通嘅話咧，你上嚟咧人流會旺好多㗎。即係我哋講話做商場啊，做商業，但冇用啊！你點都得啊，跟住佢唔使等位嘅。嗱咁呢啲咁大個位置嚇，其實咧都冇開到，就即係冇招商成功咧，所以係其實真係有少少可惜㗎。同埋個商場咧，其實設計咧都係冇問題，好靚嘅。俾大家睇下，佢咧仲會有好多呢啲咁長嘅電梯啊，即係佢方便你上去觀景平台。佢有啲電梯咧，嗱，譬如有下邊應該係4樓啊，直接跨到上去6樓嘅，啊都有啊，即係佢有啲咁樣嘅電梯，去方便大家。係啊，就係一樣咯。直接上到嚟4樓啦。係啊，咁其實佢設計上邊係冇毛病㗎嚇，我覺得呢個商場呢樣嘢冇得彈嘅。呢個好香港特色啊！係啊，長樓梯呢件事啦 ，IGC 有。係啊，呢個長嘅扶手行人電梯，即係呢啲係好有特色嘅，好需要我哋內地啲商場去學習嘅。但係咧，呢個招商就真係差啲啦。佢呢度咧係由22年開始咧開業㗎嚇。咁開業之前呢度喺邊度咧？其實呢度咧，如果我哋觀眾比較熟廣州就知啦。以前呢度咧都屬於係一德路嘅一啲批發市場嚟嘅。具體嘅市場叫咩名我唔記得咗啦。但係咧呢笪地徵走咗之後咧，好長一段時間咧，其實係圍起身咧冇做任何嘢。跟住22年嘅時候咧，呢個商場咧先起咗出嚟。咁22年到而家都接近即係4年幾時間啊嘛！你大家睇下，都仲係有好高嘅空置率，其實咧係真係好唔應該㗎嚇。特別係呢一種咧咁上檔次嘅超級商場啊，我哋叫做大型嘅商場咧，其實喺老城區係好少見㗎啦。啊，仲要係全新㗎喎，所以咧有啲唔應該嘅呢件事。嗰個繽紛廣場亦都唔係話好高檔，即係呢度係好高檔㗎啦。係啊，
賓賓咧係咩咧？賓賓以前係交易會嚟噶嘛，交易會舊市，咁佢係你可以理解為文物啦。文物復用嘅話，其實佢而家更多都係做服裝生意啊，即係有酒樓有服裝就冇噶啦。咁但係呢度咧就屬於係真係高端嘅大型商場嚟嘅，但係就都係咁樣咯，同我哋之前嚟冇咩太大變化。講真啦，即係佢嘅入住率都仲係咁差。係咯，嚟過幾次都係咁樣啊。嚟過幾次都係聚唔到客嘅。即係一個咁靚嘅景點，佢都冇做一個好好嘅宣傳，都冇咩人嚟打卡。係啊，冇錯啦。所以咧就呢樣嘢有啲唔係好應該。佢附近幾好嘅天然優勢咧，我哋呢度有一德路啊，有一德路，有北京路，係嘛？亦都有江邊，係嘛？有咁多咁好睇嘅景色，居然咧成個商場咧係租唔滿嘅。呢件事有啲不可思議啊！同埋個停車門檻都好高。係咯，所以咪唔聚客咯佢停車咧，我哋見到啊，雖然你話喺老城區呢樣嘢能理解，但係咧佢門檻實在係太過之高啦，高到咩餐飲店係啦，食250蚊先停到1個鐘。係啦，如果我哋港澳嘅遊客翻嚟嘅話咧，我哋唔方便用電子支付咧，要用現金咪仲衰添，要500蚊現金咧先可以停1個鐘頭車，咁啊大鑊啦，係嘛？呢件事。而且而家好少有分話現金俾同埋呢一個線上俾，咁肯定就係因為香港嘅商場，所以佢會特登有咁樣分。係啊，即係呢啲做法咧，相對嚟講比較老派有啲。老派。但係就打的好方便嘅，地鐵都好方便。門口咧呢度其實就好大個車道啊，俾大家咧就喺度等車嘅，呢個冇問題。俾大家睇下環境啊！其實咧，成個叫做外觀啊，以及係設計啊各方面嚟講咧，商場冇問題㗎。最大問題咧就係確實真係招商出咗毛病啊！連入門口呢個最靚嘅 C 位嘅呢一個我哋叫金剛位都未買，都租唔出去。唉。佢哋有冇份出錢搞咧，定係市政出錢搞咧？即係搞好啲道路位。呢啲啊，呢啲肯定係佢哋搞㗎啦。但係咧，嗱，科普一樣嘢啊，就係話咧，大家睇到呢個廣場咧，其實咧係屬於商場佢哋去出錢整嘅，但係咧物業嘅業權咧，佢哋係冇份嘅，因為咧佢哋係要退讓嘅，即係有個門前退讓，大概係3到5米距離。佢哋係冇業權，冇業權即係咩意思咧？即係話你唔可以喺度搞建築物即係話我想喺度再起一排鋪頭得唔得咧？唔得係唔得嘅。或者我想喺呢度做啲咩生意得唔得咧？都係唔得嘅。咁你可以譬如話動啲呢啲牌啊，呢做下廣告都冇問題。但係你話要做啲商鋪咧，就唔好意思啦，冇嘅。其實星環真係覺得附近都冇咩可以同佢競爭㗎啦喎。冇㗎啦，講真啦，呢度附近邊有競爭對手啫？嗱，對面呢一棟黑掹掹呢棟咧，梗唔係啦，呢棟萬寧嚟嘅。哦，萬寧。係啊，呢度係萬寧啊，萬寧就係以前我係叫做賣文具啊、賣玩具啊批發市場啦。咁行過咪一德路？係啦，呢度咧往直行啊，一直去咧就係一德路㗎啦。嗱，往住萬寧嘅方向行就係一德路啦。隔離仲起緊棟嘢啊！隔離就唔知道係起乜嘢啦。嗱，咁再往前睇啊，呢邊咁望出去咧，行出去就係江邊啊。啱先天字碼頭咁樣打橫。係啦，往住華夏呢一個方向行咧，其實就係北京路，係嘛？跟住往住賓賓呢個方向去咧，就係起義路。咁其實正常嚟講，就呢度咧真係位置係冇得講噶啦，得天獨厚嘅。但係就唔知點解咧，始終都係冇做起身。北京路天河城招商就叻啲。係啦，如果按照同時期咁樣去開商場嚟講，北京路嘅天河城咧開得就比佢好得太多啦。人流量又夠，
係嘛？商業又夠晒豐富，而且人哋最關鍵係咩？打通咗地鐵站。嗱，我哋要點去地鐵站呢？啱先嗱，而家過咗馬路啦。嗱，最近呢係呢一個 B1 地鐵站啊。嗱，大家千祈唔好睇少呢一段可能5到10米嘅路，其實呢真係確實係好影響客流嘅。特別係咩呢？特別係好似而家呢啲天氣要落雨啊。如果你個地鐵站唔可以直接通商場呢，就幾撈教下嘅，大家都唔願意嚟，要淋濕頭噶嘛，即係俾人嘅嗰種感官主觀上係差啲嘅感覺上。希望佢越做越好啦。係啊。你話超市嗱，一個商場，我哋個商場綜合體、超級綜合體，超市一定要有啦。跟住小朋友嘅遊玩嘅，可以放電嘅地方又要有啦。係啊。跟住就係小食奶茶店，佢一間奶茶店都冇。冇㗎，有嘅，可能喺負一層、負2層咁咯。即係都唔係嗰啲好非常之知名，大家好大路嗰啲。係啊。係啦，奶茶店一定要有啦。跟住你仲有所有嘅連鎖食店都冇。係啦。呢邊就係嗱，平平白白嗰啲跳舞啊，跳廣場舞啦。嗱，呢啲就係我哋廣州市民夜間生活啦。呢邊咧行上去就係海珠橋啦。呢邊咧肯定熱鬧啦。嗱，呢個就係海珠廣場嘅紀念碑啦，係嘛？哇！睇下彬彬咧，成個外立面而家咧就變成一個超大 LED 屏幕。係啊！哇！佢個門頭都改咗啦。彬彬 Plaza 係啊，1959年係啊，經過我哋嘅觀眾咧，有指正我啊，就話咧原來啊呢個位置，因為我之前一直睇到話交易會舊址係邊度啊，揾幾揾唔到，原來就係彬彬啊！要多謝我哋嘅觀眾嘅指正啊！咁係啊，廣州賓館隔離應該先係雞。係啊。嗱，咁而家彬彬咧，好似我啱先所講嘅，佢冇嘢㗎啦，裏邊基本上咧，全部都係做服裝啦，有2間酒店酒樓啊，有2間酒樓啦，食飯嘅。咁基本上就係得呢啲嘢，就唔係啲咩好有競爭力嘅一啲百貨商店啦，冇㗎。真係講商場嚟講咧，星環呢個商場應該算係附近嚟講最高級㗎啦。我哋唔係彈佢恨鐵不成鋼嘅，希望佢。係啊，希望佢可以做到即係風生水起，帶翻往呢邊啦。我哋都想多啲嚟㗎。係啊，成日都諗住呢個商場，我覺得佢好靚，次次想過嚟或者推薦朋友嚟或者推薦大家嚟，都覺得差啲意思啊。入邊嗱，呢間都新光花園酒家。佢呢度有2、3間酒家㗎，有海珠樓，係啊，仲有呢個咩花園酒家，都好舊㗎喎，創設1961。係啊，同埋呢一間麥當勞都好耐㗎啦嚇。呢間咧我冇記錯，應該係廣州第2間麥當勞，第1間喺63層，即係叫廣東國際大酒店環市路。呢間咧係第2間。你有冇影到？右轉係可以㗎。翻嘅依套，佢唔可以吧？唔可以啊！嗱，啱先嗰個係錯㗎，因為佢衝咗紅燈啊！佢搶燈出嚟啊！嗱，啱先有部車喺個路上邊啊，右轉紅燈嘅時候搶燈出咗嚟，差啲，梗唔得啦！差啲就鏟咗落去我哋嗰個叫做斑馬線上邊啊！咁啊，唔係廣州有啲地方可以，有啲地方唔可以。係啊，要睇燈咯，要睇燈嘅。搞錯。一定要睇清楚啊！如果翻嚟國內開車嘅話。哇！呢個有誠意酒家，有1993年，哇！呢度全部都好有歷史喎，呢啲酒家。寫咁寫啫。唔係可能有觀眾嚟咗咧。寫咁寫啫。廣州第1高樓啊！廣州賓館以前。係啊，以前啦，好耐之前啦。哇！呢棵木棉花仲開緊花喎，好多都已經。呢個應該唔係木棉花吧？呢個唔係木棉花。
行過睇下先。有啲人士睇唔係好清。嗱，呢度最出名係咩咧？堂會啊，仲喺度嘅。之前我哋有觀眾問堂會喺咪度？喺度。嗱，確認咁同大家講喺度。嗱，就係咁經典。大家對於賓賓嘅記憶嚇，應該咧都係停留喺堂會啊，仲喺度㗎，仲要三人同行一人免單嚇，不過係星期一喎，喺9樓。一直都有㗎，三人同行免單，好細個堂會就係咁㗎。係啊。嗱，咁啊，屈指可數嘅能夠唱 K 嘅地方嚇，就剩翻咁多啦嚇。呢個係確實係木棉花喎。哦，呢間開得都仲係都幾融下喎，都幾多花嚇。呢啲係重新開過㗎，第2輪啊嘛。嗱，咁樣大家睇得清楚啲。嗱，樹上面紅色嗰啲全部都係木棉花。嗱，然之後咧，呢邊咧就起義路啊。起義路咧最出名應該就係高大街啦。高大街。好啦，咁啊，今晚咧視頻唔會太長啊，短短地咁樣帶大家咧喺海珠廣場睇下夜景。咁俾大家有個概念就係，如果我哋夜晚黑啊出嚟喺廣州咧，邊度靚咧？想睇景邊度高性價比咧？唔使錢又可以睇到靚嘢咧，呢度啱晒啦嚇。好啦，嗱呢邊咧就係海珠廣場地鐵站啊。地鐵站入邊咧，其實咧就喺賓賓呢度。呢度落去都係。嗱，賓賓呢度落去，咁所以嗱，賓賓呢個咁老派嘅廣場，居然都可以打通地鐵，係咪有啲唔係好抵咧？OK， 好啦，咁我哋今日咧暫時拍住咁多先啦。如果大家仲未關注我頻道咧，記得要點去關注啊！因為咧我哋每日都會更新嘅，咁你就唔會錯過我哋每日帶大家睇嘅內容啦。如果中意我哋視頻都可以點個 like， 跟住咧轉發俾更多人知道嘅。我哋今日先睇咁多，下期啊，我哋仲有更精彩內容等住大家，下期見，拜拜。